喺現實生活之中，我哋有好多期待，但係期待同事實好多時都有一個落差，所以就好似今日嘅福音，我哋睇到匝加利亞嘅妻子十八耳已經上咗年紀，冇辦法生育，但係天主就係賞賜咗佢一個兒子，成為耶穌嘅先驅，洗者若翰。所以讓我哋時常從聖言之中，從呢啲落差裏邊睇到同埋相信喺天主面前係冇唔可能嘅事。所以讓我哋時常懷住新嘅希望去期待，滿懷信心咁，使到我哋嘅不安、我哋嘅焦慮、我哋原本選擇放棄嘅時候，都繼續對主滿懷信心，以我哋嘅祈禱，以我哋對天主嘅信靠，讓天主喺我哋生命中去做佢要做嘅事。